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皇庭廣場，我身後邊呢間太古蓮啦，一個泰國菜嚟嘅。咁一陣我哋入去晒啲嘢，係咪真係咁特別、咁出色同埋咁出名好唔好啊 ？Ready， 出發啦！我哋店外嘅環境咧，都以一啲植物啦同一啲竹藤為主啦。咁其實如果我哋行入店裏頭咧，佢都有啲露天嘅座位嘅，佢有個吧啦。咁而個座位都以藤同木製為主㗎。咁影片嗰度咧會顯示有關店鋪嘅地址嘅。入到店鋪裏頭嘅環境咧，咁都好有一個泰國嘅風味嘅特色㗎。入到去都似置身咧泰國咁樣嘅。泰式地道奶茶人民幣22蚊，炒通菜馬拉盞人民幣38蚊，香麻黃咖喱牛腩人民幣78蚊，菠蘿海鮮炒飯人民幣78蚊，炭燒泰式豬頸肉人民幣68蚊，蝶豆花青檸柚子梳打人民幣22蚊，泰式玫瑰奶茶32蚊。好啦，頭先就嗌咗個玫瑰花奶茶啦，嚟咗之後呢，咁其實佢就有2杯奶茶，一支樽兩款乾冰，側邊有啲玫瑰花嘅，咁個樣呢都好靚下喎。事不宜遲，試杯飲嘢先啦。個玫瑰花個乾花味呢都好出下，唔算太甜。咁呢個玫瑰花奶茶都值得一試㗎。炭燒雞肉串柚子沙律人民幣48蚊，泰式牛油餅人民幣28蚊。個菠蘿炒飯我就覺得冇乜太特別嘅味道咯，咁就比較清淡啊，我用清淡嘅字眼啦。個豬頸肉呢 OK 嘅，個皮都燒得唔差，個肉都唔係好硬嘅，可以。芒果糯米飯配雪糕人民幣48蚊。佢個芒果糯米飯呢就用咗蝶豆花做下邊嗰層啦，跟住呢上面佢用咗三色桔，再淋咗啲椰漿啊，再有啲一粒粒嘅芒果揾啲雪糕啦，而側邊呢就有啲花生啊同埋其他嘢嘅。咁呢個呢個樣就好靚喎。咁呢就試話俾大家聽，好唔好食？好啦，而家就試食啦。嗱，咁佢呢個芒果糯米飯就用咗蝶豆花啦，做咗2隻嘅顏色嘅。佢個糯米飯微軟嘅，咁嗰個椰汁唔係太甜啦 ，OK 啦。芒果都可以嘅。整體上呢，呢個甜品呢，我覺得嚟到一定要叫咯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嘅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啊！嚟緊我會帶大家去唔同地方試唔同嘅嘢食。今日介紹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嗱，要表揚下佢啊，收完多錢追住我哋俾翻我哋啊，咁嘅服務態度非常之好噶。